哇！呢度睇晒成個富士山啊！富士山 pancake 啊！見唔見到富士山啊？我哋望住噶。睇下先，呢個鏡頭影出嚟，影到啦，終於嚟到呢個位，係喎。邊先？估唔到，估唔到。你今晚瞓呢度好冇啊？哇 ！Hello， 新一輯 K 班旅行團，我哋又去咗東京啦，有好多新景點要介紹俾大家啊！首先介紹我哋去咗河口湖3日2夜，有啲好靚嘅 glamping 一定要介紹俾大家，記得 book mark 啊！簡單介紹去河口湖嘅交通啦，喺新宿城搭 JR 特急10號月台往河口湖方向上車，車程約2.5小時。4月中呢係河口湖嘅櫻花季啊，記得要預早買飛啊，好多人啊！呢一度有個 counter 咧，就係買紫英嘅車同埋入場券嘅。耶！跟住我哋而家去睇紫英櫻花，好冇？好。上車地點咧就喺票務處前面嘅，車程咧就大概30分鐘，沿路咧都會見到富士山㗎，所以成程車都好忙住要影相啊！好啦，下啦。呢度有相咩？佢話咩啊？得20% 嘅花開咗啫，好彩仲有好多富士山靚位，影相好靚。呢個景都 OK， 雖然睇唔到知英。呢個船船咧好好嘅，你就可以喺度滴個 QR code 咧，咁其實嗰度咧有個鏡頭㗎，你見到呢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算冇人幫你影咧都唔緊要嘅，都可以自己影到合照，非常之好。亦都咧有一啲咧係俾狗狗影相嘅 pose 嘅，嚟到呢度咧就開得多啲啦。呢度真係不得了啊！可以望住富士山食嘢，富士山熔岩啊！介紹下呢個，佢係一個魚餅嚟㗎。呢個係富士山養嘅魚餅，我都覺得好靚。同埋呢個啲熔岩咧，熔岩炸雞有啲期望啊，雖然我覺得真係好似熔岩啊。咁但係思思嗰個雪糕真係好。仲有呢個，呢個咧豬扒，炸豬扒。好。表面好滑。油腸食。好味啊！係咪好味啊？真係好味。要唔要嗌多個啊？好似幾好味，可以再嗌啊！你睇下幾好，請你食雪糕。好少有咯，證明今日好開心。炸雞我覺得味道，因為平時食咗韓式嗰啲好味啲，但係其實 OK 嘅。還好。可能佢冇乜醬啊。係啊。呢邊仲有啲餐車嘅，咁要買咗飛，跟住再去攞嘢食。呢個係啲海綿蛋糕，都有10 yen 包啊！呢度呢個就係炒麵嚟嘅。呢檔就係食牛嘅，有牛舌啊、ribs 啊等等。哈哈，仲有呢個富士山 pancake 啊！食富士山布甸，呢個好味定雪糕好味啊？係咪牛奶布甸嚟㗎？已經冇嘢講啦，冇嘢講，通常真係超級好味嘅意思，係咪啊？思思話要睇呢個彼得兔。哇，好似城堡咁喎呢度。係啊。好啦，行上去睇有咩玩。哇，呢度睇晒成個富士山。呢度咧係一個 shop 嚟㗎，好靚啊！呢邊咧就有個故事館介紹彼得兔，好多彼得兔嘅嘢。呢個係富士山嘅彼得兔。呢個富士山咖喱飯啊，同埋杯麵，沿途有好多呢啲彼得兔嘅 decoration。呢個彼得兔好靚咯，係啊，彼得兔同思思耶耶手咧，耶！仲有呢一間彼得兔嘅 cafe。咁如果想買知益咧都有㗎，係1000 yen 一盤咯。藍好似食過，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富士山養㗎，你估下呢個係咩嚟㗎？知唔知？
係面嚟㗎，靚唔靚啊？好靚喎，我覺得呢個富士山嘅餅咧好 Q 喎，佢每一粒咧都寫住3776啊，就係富士山嘅高度嚟嘅。耶！畢業！耶！係啊，妹妹嚟㗎，應該啊唔係喎，差唔多啫喎。佢上年多啊 K2 啊？唔係1年班啊！1年班啊！加油啊！哦，再掉，好。之後去咗一間大型嘅超市買嘢啊，再去今晚住嘅一間好正 villa。就係呢間超級市場，好多嘢賣㗎。咁咧好型喎！呢一架係可以咁樣俾小朋友企喺度一度推住咯。咁咧頭先前面嗰度就係超級市場啦，呢度就係巴士站。咁去到呢邊咧，就係我哋 book 咗呢一個叫做 Moonlight Villa， 有少少似露營屋咁樣嘅，有唔同嘅名啦。你見到有 Sakura 啊、Sun 啊、Forest 啊、Sky 啊咁樣。呢度係 check in 嘅。呢度自助 check in check out 咯。咁可以揀咗 language， 跟住入翻佢會俾個密碼你嘅，跟住入翻嗰個密碼，咁跟住就辦理手續咯。要注意咧 check in 嘅時間就係3點鐘，但係 check out 咧就係10點鐘。妹妹見到呢一個位咧已經傻咗咁樣，又跳又攬又食。你今晚瞓呢度好冇啊？你瞓出面啦，好冇啊？好冇啊？咁你哋瞓邊度啊？我哋瞓喺個房裏面咯。睇下呢度就係裏面啦。今日我哋瞓呢度喎。邊個瞓上面？哇，可以瞓上面喎！你會唔會上去啊？好似個城堡咁咯，一陣。嗱，我哋呢度有咩啊？有電嘅暖氈、sofa、洗手盤，裏面係廁所，有 WiFi， 係咪啊？係啊。睇下先。嗱，如果咧要食嘢，呢度就有啲碟啊、餐具咁樣嘅。嚇？思思已經舒唔舒服啊？你今晚係咪瞓呢度啊？Peppa Pig 有呢啲床。Peppa Pig 喺上面，跟住喺後面。原來可以煮嘢食嘅喎，都幾齊全喎。呢度應該洗手間啦。係啦。呢邊咧？哇！呢度原來咁樣㗎。邊個今日要浸呢個按摩浴池？哇！咁佢廁所邊度啊？廁所喺呢度後面咯。你今日會唔會浸泡泡浴啊？唔沖泡泡咧就可以，呢度都有個淋浴嘅，都有沐浴露啊、牙刷、牙膏嗰啲都有提供嘅。Hello， 係啊，咁咧呢個按摩浴池咧，其實呢度有塊玻璃咧，你可以望到出面嘅。開心到上咗，雪櫃就喺呢度，仲好窩心咁樣又自拍暈啊！咁呢度咧就係、要另外加錢咧，就會有一啲BBQ 嘅器材啦。咁因為我哋今日咧係買咗嘢翻嚟食，我哋就唔食 BBQ，因為我哋聽日咧會再住一間波波嘅露營嘅房啦。咁我哋到時先會食 BBQ 嘅。咁呢一度咧，佢話咧仲有張咧會發光嘅凳喎，夜晚一陣間開嚟玩下先。6點鐘左右咧，仲未天黑啊！頭先間超級市場真係冇得頂啊！無論係壽司、水果、甜品咧，樣樣都極度高質啊，而且價錢亦都非常之平。經我精心咁炮製咗，靚咗，好有儀式感。有士多啤梨同埋哈密瓜同埋菠蘿。係喎。同埋芝士，同埋豆尖。嗯。同埋。有咩果汁飲啊？
講下個房價幾多錢？我真係覺得咧超級無敵抵。我因為都幾早 book，好似大約1300蚊度咋。係咪好抵啊？係好抵啊！我覺得。係啊，因為咧其實富士山嘅酒店咧都起碼1000幾2000蚊一晚嘅啦，即係就算係好普通嗰啲。咁所以呢一間咧，我哋就覺得係即係超級抵咯。咁同埋你無論搭嗰個富士山啦，嗰啲周遊車紅色嗰架或者綠色嗰架啦，第4個站叫 Oji， 咁就其實就到㗎啦，喺正門口嘅，所以都幾方便。咁同埋隔離幾分鐘3分鐘啦，有間 Family Mart， 同埋行遠啲咧，成5-6分鐘到啦，5-6分鐘有間 Supermarket 好大間嘅。咁就係我哋今日晚餐。咁同埋附近有好多 cafe 好靚嘅餐廳。咁哈密瓜咧就係16度甜度嘅，又真係好甜喎。呢一個咧係靜岡士多啤梨嚟㗎，咁咧就喺呢個河口湖站出面賣嘅，咁就800 yen 還好啦，都幾多粒。好快脆食完嘢，佢又話要喺呢一度睇 YouTube。咁我哋夜晚開埋燈咧，仲靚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好有情調啊！呢度其實真係。唔係咁啱親子咯，應該係情侶咯。其實我同媽咪而家都已經兩個好 enjoy，因為思思自己已經上架床，各一自成一個喺度玩緊。係啊，佢玩個上下架床，咁我哋可以好似 honeymoon 咁。唉，哇！着埋燈好靚啊！呢個位真係。其實咧呢度就有暖爐嘅，咁變咗咧喺戶外就譬如食嘢啊、睇星星，其實都唔會話太凍嘅。呢兩父女諗住成晚都係咁噶啦，各自各撳啊，電話撳 iPad， 完全冇視我。瞓得非常舒服又寧靜嘅一晚啊 ！check out 咗之後咧，行15分鐘去河口湖睇櫻花，同埋去咗天上山公園啊 ！Overall 極度推薦呢一個 villa， 俾10粒星。由 Villa 行過嚟，終於嚟到河口湖啦。4月中係呢度嘅櫻花季啊，沿路都係盛開嘅櫻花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好多櫻花，你睇下，仲可以睇埋個湖。我哋嚟到呢個河口湖啦，可以玩鴨仔船，但係朝早冇咩人玩啊。而家係朝早9點幾啫，妹妹都幾犀利，行咗好耐都冇怨言。我哋嚟到河口湖纜車站啦，有冇吸到啦？你吸咗啲咩啊？少少好啦，感覺勁快速咯，1分鐘就可以上到山頂啦。今日依然都係睇到富士山之有冇聲音啊？呢個兔神社，兔仔神社。吓！哇，幾好！點解你就咁快食咗兔仔？呢度行上去就有巨型千秋玩嘅，上到嚟展望台啦。再對上呢，就有呢個超級大千秋啊！不過你睇下排到影下人玩算啦，仲有音樂嘅喎，其實係幾好嘅真係。但係同妹妹我哋係唔會排到咯。買咗呢隻嘢幾得意喎。一定要提早嚟啊！我哋而家咧朝頭早11點幾咧，再睇翻呢個纜車咧排到出嚟咯。我諗都要排起碼9個至1個鐘。呢度有間係賣富士山嘅曲奇嘅，有唔同味道嘅，都係朱古力味有3個，仲有我最愛 Gatsby Anissa。之後快閃富士急樂園啦，實在太大啊！第日再去多次啊，之後先再詳細介紹啦。我哋喺附近一間超級市場買咗 BBQ 嘢，然後匯合今日入住蒙古包帳幕提供嘅專車。唉，趕死我哋啦！今日好趕啊，啲行程。我係 Amazing 啊，爸爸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啦。哎呀，我估係知啊。我哋係 Room D，睇下你個房。
呢度咪富士山？吓？係喎，你真係望住富士山㗎，呢個好靚啊！哇，我哋個波波係望住富士山㗎，思思。見唔見到富士山啊？我哋望住㗎。睇下先，呢個鏡頭影出嚟，影到啦，終於嚟到呢個位，係喎，好靚喎，富士山真係呢度睇。哇，咁樣睇 YouTube 真係好開心咯！你睇下佢。簡單介紹下我哋呢個波波房啦。咁有4張床啊，唔使爭同思思爸爸每人一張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呢個咧係 Room D 咧，其實應該係最近富士山嘅一間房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望正咯，非常好。呢度有座小茶幾啦，咁可以攤喺度睇富士山。同埋呢度咧都有暖爐嘅，所以仲唔需要擔心話即係會好凍啊咁樣。咁呢度咧 check in check out 咧就用呢一個 iPad 咧就可以做到嘅。咁咧呢度就唔會話有衣櫃嗰啲嘅，咁咧簡單有個晾衫架喺度啦。頭先我哋就用嚟自拍，非常好用。每張床咧都有獨立嘅叉電位㗎，咁真係咧親子遊啊、家庭旅行咧就非常之好，大家唔需要爭位啦。之後帶大家睇埋廚房，就係今日咧我哋夜晚食嘢嘅地方，咁就係整燒烤啦。我哋頭先咧去超級市場就買咗啲嘢嘅，咁呢度有燒烤爐，咁就唔係露天嘅，咁就有間房咁樣。睇下擺得好靚，有齊晒啲調味料啊、焗爐，你自己煮嘢食都有嘅電飯煲啊、刀刀叉叉咁樣咯。咁呢邊有雪櫃，油燈都可以用㗎，唔識用都唔使驚，會教埋你嘅。廁所就喺依度，咁當然啦，呢度都會係冷暖氣都有嘅，同埋可以連住睇 YouTube。咁呢啲咧就係頭先喺超級市場買咗嘅，有啲腸啊、蝦啦、多春魚，同埋呢個重點啦，就係一個雙蓋嘅黃牛嚟嘅。影下我啲菠蘿係咪好靚啊？感覺好似好甜。Ready 等爸爸啦，而家你可以食住先啦，你食士多啤梨同提子啦，可以。好大粒士多啤梨啊！要成隻手咁大，勁大粒士多啤梨，睇下。今日大廚思思同埋爸爸，未得嘅，未得嘅。一路碌㗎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好啊！哇，爭啲出事啊我。好啦，食住腸腸先。你試下爸爸整嘅腸腸咯。好唔好味啊？好味。我哋淨係買咗牛肉嘅醬啫，咁蝦咧就喺上面灑咗啲鹽啦。講個故事俾大家聽。從前有3隻蝦，哈哈哈，係咪搞笑？從前有4隻蝦，哈哈哈哈。好啦，到整牛肉啦。樣子不錯，燒菠蘿美美地，思思，哈哈笑菠蘿，你個嘴。好啦，整個夜晚景先。咁其實係有少少燈嘅啫。咁我哋啱啱咧食完嘢啦，而家返房休息一陣間再沖涼。爸爸好好喺度洗碗啦。夜晚嘅房間真係好寧靜，因為妹妹係隔離。第二朝早頭早8點幾，好開心，依然見到富士山。本身咧 book 呢啲
即係蒙古包咧，都驚會唔會有啲蛇蟲鼠蟻啊咁樣。咁冇啊！我想講呢度係非常之乾淨，同埋有晒暖氣咧，就唔需要驚凍啦。咁同埋咧因為佢係2023年7月先開業㗎，咁所以咧呢一度其實都幾乾淨嘅，所有嘢都即係譬如話琴日整 BBQ 嗰度話所有嘢都係好乾淨。咁咧洗手間咧亦都有齊晒風筒啊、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嗰啲，咁基本上咧任何嘢都唔使帶咧都 OK 嘅。咁唯一咧佢嘅唔好處咧就係方圓咧即係附近500米內咧其實都冇便利店啊或者係超級市場嗰啲嘅，而最近嗰間便利店咧我哋睇到都好似要行600米左右㗎，咁要有個心理準備就係要買齊嘢先嚟啦。估下兩大一細旺季入住係幾多錢一晚？都只係1700幾蚊咋，另加 BBQ 開爐費都係3000 yen 啫，非常震撼咧！如果唔想麻煩自己買嘢食嚟燒呢，亦都可以加錢買佢哋嘅 BBQ set 嘅。不過呢，我哋就選擇咗自己去超市呢，慢慢揀啲牛啊、蝦啊、水果咁啦。呢一度都係10粒星推介啊！之後要介紹呢一個免費入場嘅富士急樂園啊！距離河口湖站呢都只係一個車站啫，交通就好方便啦。園裏面呢有 Thomas Land 同埋 Gaspard and Lisa 兩大卡通園區啊，可以買1日無限 pass， 亦都可以逐個遊戲俾錢玩嘅。建議可以換咗免費入場券再逐個遊戲俾錢玩呢就比較划算啦。因為 K 班小朋友呢未夠高啊，主要都係玩呢2個樂園同埋回旋木馬嗰啲啦。呢一度仲有主題餐廳嘅，就算唔玩機動遊戲，同小朋友食下嘢都好開心。有呢個 Thomas 迷你 pancake。仲有咧呢一個爆谷筒，呢個位好搞怪咯，不斷咁樣會有啲咩聲。有呢個直升機，同埋呢個咁樣轉下。其實嚟富士急嘅主要原因呢，係我好中意 Gaspard and Lisa 呢套卡通片啊，故事有深度，水彩畫風嘅插位亦都好靚啊！身為 fans 一定要嚟朝聖同埋買嘢啦。前一日趕住去波波帳幕未行晒啊 ，Day 3朝早呢再特登入嚟行下同埋食早餐。Gaspard and Lisa。Gaspard and Lisa， 記唔記得咗嗰隻歌點唱？係咯，爸爸食富士山啊！哦，裡面係咩嚟㗎？甜定係鹹㗎？係甜啊！甜㗎，好似有啲士多啤梨醬咁樣。食飽就去 shopping 啦！呢兩個好靚啊，決定買去返屋企啊！呢個盒又好靚啊，我又買咗。畫都有買到啊，仲買咗件 T 俾思思啊！好可愛啊，真係繼續行啊！呢個雪糕都好得意，成條法國大街咁咯。建議大家真係睇到卡通片好好睇㗎。思思話佢食緊雪糕。Gaspard and Lisa 嘅咪雙層嘅回旋木馬，呢個係 Gaspard and Lisa 嗰個踩咧有嚿雲嗰嚿嘢。咁其實咧佢呢度係有好多嘢玩㗎，但係咧可能每一個遊戲咧佢都有一個限制嘅時間。譬如咧最尾想玩翻呢個 Gaspard and Lisa 都要2點至6點先開。有啲忍者 game。係 3D 體驗嚟嘅，坐住架車嚇，你贏咗佢啊！呢個咧係有睇過介紹，小朋友鬼屋咯，好搞笑，叫做妖怪滑冰。妖怪村 ，Hello， 嚟釣魚先。邊個做 burger？ 你做唔做 burger？爹哋你做 burger。Hello burger，Hello 釣魚燒。你食我啦，好飲。食你。你係咩味啊？呢個招財貓係玩呢一個海洋公園嗰個激流。
呢個係嚇到嘔嗰個驚略迷宮啊！呢一度咧好犀利啊，可以坐住摩天輪睇富士山。哇！真係幾層樓，真係會嚇到死咯！哇！咁樣衝落嚟啊！哇！好啲，太刺激啦！呢啲真係太老玩唔到啊！小朋友啱玩咧，就可以喺摩天輪後面呢度啦。譬如有啲矮嘅飛天千秋啊，咖啡杯。中間呢度有個大草地啊，放下電先。思思不斷咁話要影呢一嚿嘢。如果唔啱玩呢啲咁刺激嘅機動遊戲呢，其實入嚟賞下花都幾靚。有呢個 Chikawa 嘅富士山版啊，唔知有冇炒價呢？由富士急咧行過嚟，大概2分鐘咧就有呢個叫做 Eastmore 嘅。咁我哋咧就要喺度買啲燒肉啊、海鮮啊。今日咧就去camping 嗰度咧就燒嘢食嘅。咁同埋呢度都有間 Savia 嘅。最後去埋呢個河口湖站嘅羅神打卡位，3日2夜嘅河口湖之旅咧就圓滿結束啦。最後咧就搭翻高速巴士咧就翻涉谷繼續玩啊！下一集我哋涉谷見啦，拜拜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、like 同埋 share， 下集見，拜拜。